嚟之前咧，我做咗少少功課嘅。紅膽汁有咩作用咧？咁咧就有呢個退熱清心、平當明目。我真係好想講俾啲商人聽，大佬啊，退熱清心你食苦瓜啦，平當明目你飲菊花茶啦，最緊要唔好做陰質事啊嘛，係咪啊？係。你咁陰質，你自己都知道做嘅嘢。我哋食呢啲咁嘅紅膽汁，我哋夠唔夠清心啊？夠唔夠明目啊？唔夠。直情火滾啊！各位，好簡單，今日呢件事未完嘅。馬丁路德根有一句：我有一個夢，呢度我哋都有一個夢。今日人數我哋唔在乎，但我成日話，我哋要將自己變成普洱茶葉，將社會呢一兜滾水慢慢變成普洱茶。我哋就一傳十，十傳百，唔分地區，唔分國家，講俾呢班核心上人聽。我哋要停紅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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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停紅膽。俾掌聲自己，記得今日。好啦，而家咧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見到咧，即係亦都好希望，好似頭先我哋話齋，咁當然啦，我依家翻去節目就會講啦，但係其實大家 broadcast yourself。凡係有電話嘅，我哋將今日呢個情景打爆個 Facebook 佢，打爆個 YouTube 佢，咁啊我唔知微博開翻未啦，係咪？其實最重要咧，就係話喺呢個中國裏面咧，嗰啲人咧係真係將呢件事咧係去停止。其實我哋係好重要咧，將個信息咧係傳入去中國裏面嘅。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將個咪交翻俾今日嘅主人家係動物地球動物友善政策小組嘅仔仔光啊！議員佢都唔講嘢啦，佢好辛苦啊！議員啊，佢唔講嘢啊！議員咧永遠都係默默耕耘嘅議員。咁我代佢講埋啦。有最後一句説話就係：我哋寫包單今日嘅遊行之後咧，我哋係唔會咁快成功嘅，係咪？但係我哋會唔會放棄？唔會。我哋香港係中國一個城市，係亞洲一個城市，我哋係有一份其中嘅責任，去到支持，去到鼓勵大家。去到大家全國全亞洲去到取締呢個紅膽葉嘅，係咪？係。啊，咁呢個少少遊行局嘅宣佈，我哋一陣咧會喺你哋嘅左手